喺好耐好耐以前，中東呢片土地孕育咗3個影響全人類嘅宗教：猶太教、基督教同伊斯蘭教。佢哋嘅根源都可以追溯到同一個祖先，就係亞伯拉罕。根據經典記載，亞伯拉罕有2個仔，大仔以實瑪利被視為阿拉伯人嘅祖先，亦即係後來伊斯蘭教嘅源頭；而二仔以撒就被視為猶太人嘅祖先，後來衍生出基督教。所以喺神學層面上，大家根本就係同源兄弟，拜緊同一個神，只不過係對神嘅啟示同埋先知嘅認定有唔同啫。但係當信仰同現實世界嘅權力、土地、資源掛鈎嘅時候，兄弟都可以隨時反面。我哋將時間推返去第1世紀，基督教啱啱喺中東發源，最初只係一個受盡迫害嘅小眾信仰。當時統治嗰帶嘅係強大嘅羅馬帝國，羅馬人係拜多神教嘅，對呢班堅持只拜一神嘅基督徒梗係睇唔順眼啦。所以喺頭嗰幾百年，基督徒係捱盡苦頭嘅。但係歷史嘅轉折點喺313年出現咗，羅馬皇帝君士坦丁頒布咗米蘭敕令，承認基督教嘅合法地位。去到380年，基督教更加搖身一變，成為咗羅馬帝國嘅國教。呢個絕對係地緣政治嘅一次大洗牌。基督教由一個地下宗教變咗做一個擁有龐大帝國國家機器支持嘅政治力量。羅馬帝國後來分裂做東西兩邊，西羅馬帝國好快就崩潰咗，但係東羅馬帝國，亦即係拜占庭帝國，就帶住基督教嘅大旗，繼續統治住巴爾幹半島、小亞細亞、敘利亞、巴勒斯坦同埋埃及呢啲肥上水嘅地方。喺呢個時候，中東嘅政治格局主要係拜占庭帝國同東邊嘅波斯薩珊王朝2大霸主喺度爭地盤。佢哋打生打死打咗好幾百年，雙方都消耗咗極大嘅國力，搞到民不聊生。邊界地帶嘅防禦亦都變得好薄弱。呢個權力真空就為日後伊斯蘭教嘅崛起鋪平咗道路。時間嚟到第6世紀末，阿拉伯半島依然係一片散沙，各個部落各自為政，主要信奉多神教，亦都有啲猶太教徒同基督徒散落喺嗰度。570年，伊斯蘭教嘅先知穆罕默德喺麥加出世。去到610年，當時40歲嘅穆罕默德喺山洞度冥想，宣稱受到真主嘅啟示，開始咗傳播伊斯蘭教嘅生涯。伊斯蘭教提倡絕對嘅一神論，主張人人平等。呢種教義對於當時社會底層同埋受盡各個部落剝削嘅平民嚟講，非常有吸引力。穆罕默德唔單止係一個宗教領袖，佢更加係一個極具政治同軍事智慧嘅領袖。622年，佢帶住信徒由麥加遷徙去麥地那，呢一年亦都成為咗伊斯蘭歷嘅元年。喺麥地那，穆罕默德成功將原本一盤散沙嘅阿拉伯部落團結起嚟，建立咗一個政教合一嘅政權。去到632年佢逝世嗰陣，大半個阿拉伯半島已經統一喺伊斯蘭教嘅旗幟之下。呢個係一個極之恐怖嘅地緣政治突變。拜占庭同波斯2大帝國一直都睇唔起阿拉伯半島嗰班游牧民族，覺得佢哋只係一班窮光蛋。點知呢班窮光蛋因為信仰而團結咗一股前所未有嘅強大力量。跟住落嚟嘅幾十年，伊斯蘭軍隊以秋風掃落葉之勢向外瘋狂擴張，佢哋嘅戰鬥力超強，加上對手拜占庭同波斯早就打到殘晒，根本無力招架。636年，阿拉伯軍隊喺雅爾木克戰役大敗拜占庭軍隊，成功奪取咗敘利亞。638年，耶路撒冷呢個對猶太教同基督教都極具神聖意義嘅城市，正式落入穆斯林手中。耶路撒冷被佔領，對基督教世界嚟講係一個極大嘅震撼，因為呢度係耶穌受難同復活嘅地方。但係當時嘅基督教世界4分5裂，根本無力奪回。伊斯蘭嘅擴張冇停到，佢哋向東滅咗成個波斯薩珊王朝，向西就打入北非，甚至喺711年跨過直布羅陀海峽，打入咗歐洲嘅伊比利亞半島，即係今日嘅西班牙同葡萄牙。732年，伊斯蘭軍隊甚至打到入法國腹地，直到喺圖爾戰役俾法蘭克王國嘅查理馬特擊退，伊斯蘭向西歐嘅擴張先至停低。你可以想象下當時基督教歐洲嘅恐懼，佢哋嘅南面、東南面全部變成咗綠色嘅伊斯蘭世界，地中海由一個羅馬人嘅內湖變成咗穆斯林同基督徒交鋒嘅前線，歐洲幾乎被包圍，貿易路線被切斷，經濟陷入停滯，進入咗大家成日講嘅黑暗時代。呢段時期嘅基督教同伊斯蘭教衝突，本質上其實係2個新興與衰落帝國之間嘅生存空間爭奪戰。阿拉伯人要擴張土地，爭取資源，控制貿易路線，而歐洲人就要保衛自己嘅家園同僅有嘅財富。宗教喺呢個時候就成為咗動員群眾、凝聚軍心最強大嘅意識形態工具。
就咁樣，大家對峙咗幾百年，伊斯蘭世界進入咗黃金時代，科學、醫學、數學、哲學都領先全球。相反，歐洲就喺封建制度之下慢慢熬，但係地緣政治嘅轉盤從來都唔會停。到咗11世紀，中東嘅局勢又出現咗變化。來自中亞嘅塞爾柱突厥人崛起，佢哋信奉伊斯蘭教，而且軍事力量極之強悍。1071年，塞爾柱突厥人喺曼齊克爾特戰役大敗，拜占庭帝國，俘虜咗拜占庭皇帝，跟住仲佔領咗小亞細亞大部分地區，直接威脅拜占庭嘅首都君士坦丁堡。拜占庭皇帝阿力克塞一世驚到震，唯有放低面子，向西方嘅教宗烏爾班二世求救。呢個求救信就成為咗引發人類歷史上其中一場最著名、最血腥嘅宗教戰爭嘅導火線。冇錯，就係十字軍東征。1095年，教宗烏爾班二世喺法國克萊芒召開宗教會議，發表咗一篇極具煽動性嘅演講。佢呼籲全歐洲嘅基督徒放低彼此嘅恩怨，攞起武器去東方拯救被異教徒迫害嘅基督徒弟兄，仲要奪回聖城耶路撒冷。教宗仲開出一張極具吸引力嘅空頭支票，應承所有參與聖戰嘅人，佢哋嘅罪孽都可以得到完全嘅赦免。結果成個歐洲沸騰咗，由貴族騎士到平民百姓，無數人狂熱咁響應號召，喺衫上面縫上十字架，踏上征途。但係我哋從地緣政治嘅角度去睇，十字軍東征真係為咗信仰咁簡單咩？絕對唔係。當時嘅歐洲人口開始增長，土地唔夠分，好多冇得繼承土地嘅年輕貴族同騎士無所事事，成日喺歐洲內部打交，搞到社會好唔安寧。教宗發動東征，好大程度上係為咗將呢股危險嘅暴力力量向外輸出。同時，歐洲嘅商人，特別係意大利嗰幾大商業共和國，好似威尼斯同熱那亞，佢哋早就流晒口水，想打破穆斯林對東西方貿易嘅壟斷，控制地中海東岸嘅港口。至於嗰啲窮苦大眾，更加係想去東方尋找財富，逃避歐洲嘅貧困。所以，信仰只係一個華麗嘅包裝，裡面裝滿咗對土地、財富同權力嘅赤裸裸慾望。1099年，第一次十字軍真係奇蹟咁攻陷咗耶路撒冷，佢哋喺城入面展開咗極度殘酷嘅大屠殺，無論係穆斯林定係猶太人，甚至係本地嘅東方基督徒，都慘遭毒手。十字軍喺中東建立咗幾個基督教國家，史稱十字軍國家。呢個舉動徹底激怒咗整個伊斯蘭世界。本來中東嘅穆斯林勢力係分裂嘅，但係面對外敵入侵，佢哋慢慢團結起嚟。到咗1187年，著名嘅穆斯林領袖薩拉丁喺哈丁戰役大敗十字軍，重新奪回耶路撒冷。薩拉丁入城嘅時候，並冇好似當年十字軍咁屠城，反而展現咗相對嘅寬容。呢個對比喺歷史上經常被後人討論。之後嘅百幾年，歐洲又發動咗好多次十字軍東征，有啲連耶路撒冷嘅邊都摸唔到，有啲甚至變咗質。最荒謬嘅係1204年嘅第四次十字軍東征。威尼斯商人為咗商業利益，竟然慫恿十字軍去攻打同屬基督教嘅拜占庭帝國首都君士坦丁堡。十字軍瘋狂洗劫咗呢座千年古都，將無數珍寶運返歐洲。呢件事徹底暴露出十字軍東征嘅掠奪本質，咩神聖使命喺利益面前根本一文不值。呢場基督徒打基督徒嘅鬧劇，亦都令拜占庭帝國元氣大傷，為日後土耳其人嘅入侵打開咗大門。直到1291年，十字軍喺中東最後一個據點阿卡陷落，持續咗接近200年嘅十字軍東征，先至正式畫上句號。呢200年嘅血腥衝突喺基督教同伊斯蘭教之間留落咗一道無法彌合嘅傷疤。西方人覺得穆斯林係佔領聖地嘅異教徒，而穆斯林就覺得西方人係殘忍貪婪嘅侵略者。呢種歷史記憶一直深植喺雙方嘅文化基因入面，成為日後無數衝突嘅心理基礎。十字軍東征完咗之後，歐洲同中東嘅地緣政治格局又發生咗巨變。蒙古人嘅西征摧毀咗阿拉伯帝國嘅殘餘勢力，但係同時亦都為另一個強大嘅伊斯蘭帝國嘅崛起創造咗條件，佢就係奧斯曼帝國。奧斯曼土耳其人由小亞細亞起家，憑住強大嘅軍事實力，特別係佢哋配備火器嘅新軍，迅速向四周擴張。1453年，絕對係歷史上一個震撼全球嘅年份。奧斯曼帝國嘅蘇丹穆罕默德二世率領大軍攻陷咗君士坦丁堡，延續咗千幾年嘅羅馬帝國正式滅亡。君士坦丁堡改名做伊斯坦堡，成為咗奧斯曼帝國嘅首都。東正教嘅中心落入穆斯林手中，呢個對整個基督教世界嘅心理打擊係無法估量嘅。
奧斯曼帝國嘅擴張冇因為咁而停止，佢哋繼續向巴爾幹半島推進，征服咗希臘、保加利亞、塞爾維亞等地，甚至幾次兵臨奧地利首都維也納嘅城下。1529年同埋1683年，奧斯曼大軍兩度圍攻維也納，雖然最後都失敗咗，但係已經嚇到全歐洲飆冷汗。當時嘅歐洲人覺得奧斯曼帝國簡直就係上帝派嚟懲罰佢哋嘅鞭子，伊斯蘭嘅威脅係實實在在咁擺喺家門口。奧斯曼帝國嘅強大唔單止係軍事上嘅威脅，更加係經濟上嘅絞殺。佢哋控制咗連接歐洲同亞洲嘅所有陸路同海路貿易通道。歐洲人如果想買印度嘅香料、中國嘅絲綢同瓷器，就必須經過奧斯曼帝國嘅地盤，俾土耳其人抽重稅。歐洲嘅金銀財寶源源不絕咁流入中東，歐洲嘅經濟被嚴重制約。喺呢種絕境之下，歐洲人被迫向海洋發展，尋找繞過中東，直接去亞洲嘅新航線。1492年，哥倫布意外發現咗美洲新大陸。1498年，達伽馬成功繞過好望角，到達印度。大航海時代嘅開啟，徹底改變咗全球嘅地緣政治平衡。歐洲國家通過喺美洲嘅殖民、掠奪同埋對亞洲嘅直接貿易，積累咗龐大嘅財富，隨後引發咗科學革命同工業革命。歐洲嘅實力開始幾何級數咁爆發。相反，奧斯曼帝國就因為抱殘守缺，慢慢由一個超級大國衰落，成為大家口中嘅歐洲病夫。呢個時期嘅伊斯蘭世界喺科技同經濟上全面落後於西方。雙方嘅實力對比發生咗根本性嘅逆轉，西方開始由防守轉為進攻，憑住堅船利炮喺全世界劃分勢力範圍，而中東地區就成為咗歐洲列強眼中嘅肥肉。時間嚟到20世紀初，人類迎來咗第一次世界大戰。1914年至1918年，呢場慘烈嘅戰爭徹底打碎咗中東嘅舊秩序。奧斯曼帝國揀錯咗邊，加入咗德國同奧匈帝國嘅同盟國陣營，結果戰敗。喺打仗期間，為咗從內部瓦解奧斯曼帝國，英國人喺中東玩咗一連串極之污糟嘅地緣政治手段，為今日嘅中東亂局埋下咗無數個定時炸彈。首先，英國人派咗著名嘅阿拉伯嘅勞倫斯去煽動阿拉伯人起義，反抗土耳其人嘅統治，仲應承阿拉伯領袖打完仗之後會支持佢哋建立一個統一嘅獨立阿拉伯大國。阿拉伯人信以為真，出死力幫英國人打仗。但係英國人轉個頭就同法國人喺1916年偷偷地簽咗一份叫《塞克斯皮科協定》嘅秘密條約。呢份條約完全當阿拉伯人冇到。兩個歐洲基督教大國喺地圖上面畫咗幾條直線，就將中東一分為二，黎巴嫩同敘利亞歸法國管，而伊拉克、約旦同巴勒斯坦就歸英國管。呢啲人為劃分嘅國界，完全無視當地嘅民族、宗教同部落分佈，將唔同仇恨嘅人夾硬塞喺同一個國家，又或者將同一個民族強行拆散。呢種分而治之嘅手段係典型嘅帝國主義地緣政治操作，目的就係令中東永遠處於分裂同內耗之中，方便西方控制。更加致命嘅係，英國人為咗爭取全球猶太人嘅資金同支持，喺1917年發表咗貝爾福宣言，公開支持猶太人喺巴勒斯坦地區建立一個民族家園。要知道，巴勒斯坦當時已經有大量阿拉伯人世世代代住喺度，英國人將同一塊土地同時應承咗俾阿拉伯人同猶太人。呢個神級嘅操作，直接導致咗後來長達1個世紀，甚至直到今日都未解決嘅以巴衝突。1922年，奧斯曼帝國正式滅亡，中東完全落入英法兩國嘅魔掌。西方國家打住委任統治嘅旗號，實質上係進行殖民掠奪。伊斯蘭世界覺得自己被西方徹底出賣同羞辱，曾經輝煌嘅帝國灰飛煙滅，家園被異教徒瓜分。呢種屈辱感催生咗現代伊斯蘭民族主義同極端主義嘅萌芽。如果話一次大戰為中東亂局畫好咗草圖，咁二次大戰同埋隨後嘅冷戰就係將呢幅圖上色變成現實嘅修羅場。二戰之後，英法兩國國力大衰，再都無力維持龐大嘅殖民帝國。猶太人經歷咗納粹大屠殺嘅慘劇之後，建國嘅訴求得到咗國際社會嘅廣泛同情同支持。1948年，以色列正式宣布建國。對於猶太人嚟講，呢個係流浪2000年之後終於返到應許之地嘅奇蹟。但對於阿拉伯人嚟講，呢個就係一場徹底嘅災難。以色列建國嘅第二日，周圍嘅阿拉伯國家就聯合起嚟攻打以色列，爆發咗第一次中東戰爭。令人跌破眼鏡嘅係，啱啱建國、武器裝備都未齊嘅以色列，竟然奇蹟咁打贏咗。
之後嘅幾十年，以色列同阿拉伯國家又打咗好多次大規模戰爭，例如1956年嘅蘇伊士運河危機、1967年嘅6日戰爭同埋1973年嘅贖罪日戰爭。以色列越戰越勇，佔領嘅土地越嚟越多，大量巴勒斯坦人淪為難民。呢啲戰爭嘅背後，其實都充滿住大國博弈嘅影子。冷戰時期，美國同蘇聯喺全球爭奪霸權，中東因為佢極其重要嘅戰略位置同埋地底下豐富嘅石油資源，成為咗美蘇爭霸嘅主戰場。20世紀，中東發現咗巨量石油，呢啲黑金推動咗全球工業嘅發展，同時亦都成為咗中東國家嘅護身符同催命符。西方國家為咗確保石油供應穩定，不斷介入中東事務。美國大力扶植以色列，作為佢喺中東嘅超級航空母艦同獅子，用嚟牽制阿拉伯國家。同時，美國又同沙特阿拉伯呢啲保守嘅產油國建立緊密同盟，用安全保障嚟換取石油美元嘅統治地位。另一邊廂，蘇聯就支持埃及、敘利亞、伊拉克呢啲走阿拉伯社會主義路線嘅國家，提供大量軍火同經濟援助。中東嘅國家喺美蘇兩大陣營之間搖擺站隊，甚至被當作代理人戰爭嘅棋子。呢個時期嘅基督教同伊斯蘭教衝突已經披上咗冷戰意識形態同能源爭奪嘅外衣。到咗1979年，中東發生咗兩件徹底改變世界格局嘅大事。第一件係伊朗爆發伊斯蘭革命，推翻咗親美嘅巴列維國王，建立咗一個由什葉派宗教學者統治嘅政教合一國家。伊朗革命向全世界輸出激進嘅伊斯蘭意識形態，強烈反對美國同以色列。呢個舉動徹底打亂咗美國喺中東嘅部署。第二件事係蘇聯入侵阿富汗，企圖控制呢個中亞嘅戰略要地。為咗對付蘇聯，美國聯同沙特阿拉伯同巴基斯坦出錢出力出武器，喺全球招募並訓練咗大量伊斯蘭聖戰分子去阿富汗打游擊。當時美國覺得利用伊斯蘭教嘅宗教狂熱去對付無神論嘅蘇聯共產黨係一條絕世好橋。結果蘇聯真係被拖垮咗，喺1989年灰溜溜咁撤軍。但係美國冇諗到嘅係，呢班被佢哋親手武裝同訓練出嚟嘅聖戰分子喺打敗蘇聯之後，將槍口轉向咗西方。其中最出名嘅就係阿爾蓋達組織嘅領袖拉登。拉登覺得美國喺沙特阿拉伯駐軍係對伊斯蘭教聖地嘅褻瀆，而且美國長期偏幫以色列打壓阿拉伯人，所以美國就係伊斯蘭世界嘅頭號敵人。呢種仇恨嘅種子不斷發芽，最終導致咗2001年嘅911恐怖襲擊。911事件震驚全球，美國隨即發動反恐戰爭，先後出兵推翻咗阿富汗嘅塔利班政權，同2003年推翻伊拉克嘅薩達姆政權。美國喺伊拉克嘅軍事行動雖然打住推翻獨裁者同尋找大規模殺傷力武器嘅旗號，但係喺好多中東人眼中，呢個根本就係現代版嘅十字軍東征，係西方基督教霸權對伊斯蘭世界嘅又一次野蠻侵略。美國喺伊拉克打破咗原本脆弱嘅權力平衡，將統治階層嘅遜尼派趕絕，扶植什葉派上位，結果引發咗極度血腥嘅教派衝突。伊拉克陷入無休止嘅內戰同混亂，甚至孕育出比阿爾蓋達更加極端、更加恐怖嘅伊斯蘭國組織。伊斯蘭國喺中東大肆擴張，進行令人髮指嘅屠殺同破壞，搞到生靈塗炭，無數難民湧入歐洲，又引發咗歐洲內部嘅右翼民粹主義崛起同伊斯蘭恐懼症。我哋回顧千幾年嘅歷史，你會發現所謂嘅宗教衝突往往只係表象。從7世紀阿拉伯帝國嘅擴張，到11世紀嘅十字軍東征，由15世紀奧斯曼帝國嘅鐵蹄，到20世紀帝國主義嘅瓜分，再到今日因為石油、水資源同戰略要地而引發嘅無數戰火。每一次雙方高舉住神嘅名義去廝殺嘅背後，都係實實在在嘅地緣政治利益計算。宗教只不過係統治者用嚟動員群眾、合理化侵略同掩飾貪婪嘅一塊遮羞布。西方國家為咗自身利益，隨意干涉中東事務，劃分國界，扶植獨裁政權，呢啲種下嘅惡果，最終變成咗今日恐怖主義嘅溫床。而中東內部嘅各個勢力，亦都經常利用宗教作為打壓異己、爭奪地區霸權嘅工具。例如沙特阿拉伯同伊朗之間為爭奪伊斯蘭世界領導權而進行嘅明爭暗鬥。所以基督教同伊斯蘭教點解會糾纏千年？唔係因為神有咩唔同，而係因為人嘅貪婪同恐懼冇改變過。只要對土地嘅渴望、對資源嘅壟斷、對權力嘅掌控一日仲存在，只要大國依然將中東當做地緣政治嘅棋盤，呢場跨越千年嘅恩怨情仇，恐怕喺可見嘅將來都好難有真正平息嘅一日。
我哋去理解呢段歷史，唔係為咗延續仇恨，而係為咗睇清楚衝突背後嘅殘酷現實，唔好輕易俾嗰啲披住宗教外衣嘅政治宣傳所蒙蔽。希望有一日，呢片孕育咗三大宗教嘅土地，可以真正鄭到屬